咁 encore 啲咩好咧？跳舞好唔好啊？跳舞啊，好答明你哋。唔係真係做娛樂真係好辛苦啊！又做好多跳舞搞咁樣。但係其實我哋最擔心嘅咧就係話香港節奏太快啊！即係大家睇完我哋節目嚇，出去飲杯汽水 call call 朋友，又唔記得晒我哋做過啲乜嘢。所以今晚我哋揾人錄低佢啊！但係真係而家一個遺忘嘅年代，我哋係盡快去遺忘好多嘢嘅。不過我同阿達明有一樣嘢咧，成日都覺得好難忘，所以今晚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就係關德興師傅嘅《黃飛鴻》，特別其中一個段落咧，想做一次俾大家睇下。我唔知點解咁難忘，但係喺寶芝林嗰度咧，大堂咧咁牙刷蘇就行過，喂，蘇，師傅，喂，少咁做乜嘢？去飲茶先，師傅。冇錢啊？冇啊。喂，蘇哥家陣巴閉，冇錢又話去飲茶咯。啊，師傅俾個5毫子你帶埋啲師兄弟一齊去飲茶，飲完茶再打包啲蝦餃燒賣，再斬多隻雞，聽晚翻嚟拜神都係咁啦。喂，五毫子啊，師傅。哇，發啦！剩翻仲可以買隻燒鵝、燒嘢走啦，哇！快啲先！我哋咁懷念黃飛鴻，第一當然係因為一個咁好使嘅5毫子，而家係冇啊。第二就係因為嗰個簡單嘅世界，呢幾年咧徐克都拍咗好幾套好犀利，其實都好好睇嘅黃飛鴻，但係世界太複雜，裡面竟然有孫中山，我發夢都冇諗過孫中山會見到關德興。嗰種打法唔係普通嗰種打啦，已經嚇。以前黃飛鴻嗰隻哎呀咁嘅啫嘛嚇，而家嗰種係生死時速黃飛鴻，虎膽龍威黃飛鴻。但我哋仍然懷念嗰一個黃飛鴻，點解？因為簡單。大家諗下，關德興師傅嘅黃飛鴻裏面，嚟來嚟去其實都係得一個問題嘅啫嘛。生活裏面係乜嘢？石堅。100集都係一個問題，就係石堅，解決石堅冇晒問題。100集都係黃飛鴻大戰石堅，除咗一集叫做黃飛鴻大戰狼狗，嗰一集永世難忘。今日為咗令到大家同樣對我哋都係咁難忘，我哋特別為大家推出棟篤笑大戰大單。黃師傅改咗2個鐘，唔派片喎你。係張師傅，呢位高足點樣稱呼啊？呢隻高足叫做大單，又叫小明兄。喂，唔聽話嘅大單。小明兄。冇。嗱，正所謂拳頭冇眼，一陣間大家切磋係咁意好啦。小明嚟啊！我走啦！哎呀！喂，唔好停！你咬死佢！好，停 cut， 搞落去搞出人命，今日謝幕啫。其實咧，大家唔使擔心，頭先嗰個係一個叫快樂信心指數測驗嚟嘅。係。咁如果你朋友諗話，哇！呢隻狗都幾大隻喎，走出嚟口擘擘嘴就咬住阿黃子華，咬死佢！如果大家咁諗咧，你就唔會係快樂嘅人啦。又或者你咁諗嚇，佢梗係唔會咬佢2個啦，梗係識㗎啦，係嘛？但係難保佢唔會走落台咬死前面呢幾個喎。哇！如果佢真係咁樣做，就真係好睇啊！呢啲咁樣諗嘢嘅人，你呢一世都唔會快樂㗎。如果有啲朋友又話，哇！攞隻狗出嚟就話當謝幕，起碼有場豔舞睇啊，係嘛？咁啲朋友咧都唔會開心嘅。又如果你話，哇！呢隻狗咁奀瘦嘅，我見人啲大單唔係咁嘅，會唔會係佢哋虐待佢咧？我要打電話去愛護動物協會告佢哋。呢啲關心動物嘅人，你有1半機會可能做一個快樂嘅人。
如果你諗下你話哇喂，又冇乜繩綁佢出嚟，啲燈又撐佢，真係狗好難控制噶嘛。佢真係控制唔住，整污糟佢啲衫，咬到佢哋又唔好啦，不如上台幫手啦。如果咁有心嘅觀眾咧，你出咗呢個門口之後，你就開始快樂噶啦。又如果你係嗰啲，你認為呢兩條友仔做 show 做到連屋企隻唔聽話嘅狗都帶埋上台，無非都係想令到我哋快樂啲，同埋賺我哋錢啫。咁以後我哋賺人錢嘅時候，係咪都想俾翻啲快樂人哋會比較好啲咧？如果咁樣諗嘅朋友，呢世都開始快樂啦！好啦，最後有幾個朋友我哋需要多謝啊！首先多謝 Kenwood 音響支持我哋做呢個 show。咁另外咧就要多謝可以拍手掌，係，好似有啲老細喺度啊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有一餅黃子華嘅棟篤笑單打娛樂圈血肉史嘅錄影帶，就送俾頭先上台同我一齊表演嗰3位朋友。唔係俾我哋整蠱嗰3個啊！唔好意思啊，頭先鬧你，冇乜心嘅。咁另外捉嗰2位俾我哋話佢會發。喂，點攞啫？點攞啫？佢點攞？請嚟呢度一陣間攞一陣間嚟呢度攞嚇。仲有咩？嗰2位俾我哋笑佢發唔到達嗰啲，祝佢哋以後發達發得快啲，真係。係。我有幾個私人需要多謝嘅。我哋多謝我哋排舞幫我哋排舞嘅葉慧燕。買一聲。係。多謝今次冇參與，但係都仍然非常支持我哋嘅林祖輝先生。因為佢個亞視睇真啲太忙啦，同埋最後多謝晒，今日最後一場，多謝大家咁多觀眾。為咗多謝大家，真係進行最後一個危險嘅表演啦嚟啦，嗱唔好咬啦嚇，咁我喂唔好搞啲咩啊，最後一晚。最後嗱，只做一次各位係好危險嘅，真係。仲要慶功喎，黃子華。OK， 好，而家張達明表演咬狗。黐線，係咯。OK， 多謝晒，拜拜。拜拜。喂，走。